你笑乜鬼啊？叫咗你唔好笑噶嘛！聽幾多次又想笑幾多次。Hello， Bonjour，你好，我是哦，呢度有位荷里士啊，同埋Libra 係 Libra。咁咧，黐線，我個名你改，我個名你改，你唔記得嘅喂。其實我諗住俾個機會你同嗰班人 say hi 啫嘛，同你嘅 viewers 同埋我嘅股東 say hi。一定係咁啦。係啦，咁咧本來我哋諗住咧嚟到呢個時間，我哋就會分開嚟做啲嘢住嘅，即係你繼續，唔係你有你 thermal expansion， 我有我嘅 galactic graph。咁咧，但係結果咧咩啊？咩歌詞嚟？林子祥原本都係咁唱噶，你唔信走去聽下，唔係我講笑啫。係啦，咁但係因為我哋發現咧，原來好多機器，我哋要整好多機器嘅，咁能源嗰方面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我哋而家靠呢部垃圾嘅 lava generator 咧，係 jam 唔夠足夠嘅電力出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你而家要用咩解決啊？我哋要點解決啊？我哋梗係整 big reactor 啦，話明 big，咁梗係夠電噶啦，係咪先？好。係啦，咁咧，如果我哋想整一個 big reactor 嘅話咧，我哋首先咧就要整一啲一啲反應堆嘅嗰啲 casing 先嘅。咁你可以 search 一 search 呢個反應堆嘅 casing 點整嘅，或者等我好快示範俾你睇啦，咁樣仲快。就係四塊呢啲 steel， 跟住然後咧就四塊 gravel 同埋一塊呢啲 yellowlium， 咁就可以整到四塊呢啲嘅 reactor casing 噶啦。我頭先係咪講過四塊 yellowlium 啊？係一塊 idiot。係啊，荷里士真係 idiot。咁咧，等我放晒呢啲嘢落去先，阿 Bam 同埋阿 Bam。咁咧，我哋就可以整到一大堆呢啲嘅 casing 出嚟噶啦。咁咧之後，我哋就要整一啲嘅，睇下先啊。我哋要整個 controller 咧就係咁樣兩塊，跟住然後就幾塊 casing，跟住然後就一塊紅石。我有冇記錯咧？一塊紅石同一塊鑽石啊！而你記憶唔會咁短記憶嘅你，我真係好短記憶嘅啫，我堅係短記憶，係啦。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 block 嚟嘅，因為所有呢啲 reactor 係開定係閂咧，即係佢係啟動定係唔啟動咧，就係由呢個嘢決定噶啦。咁同埋所有嘅數據咧，即係能量產生咗幾多啊，嗰啲溫度係幾多，都可以由呢個 controller 嗰度睇到嘅。咁我哋又整咗呢個嘢出嚟啦。咁咧之後，如果我哋為到美觀嘅原因咧，我哋可以專登整一啲嘅呢啲 reactor glass 出嚟啦。咁就係一啲嘅 fused quartz 嘅 glass。你有冇呢啲 glass 喺度 ？glass 有。係咁就要放喺睇下先嚇。掉俾我啦已經。咁咧我哋就係咁樣放，咁就可以整到啲 reactor glass 噶。但係而家咧，因為我哋冇真係計清楚數啦，荷里士冇真係計數，咁所以就唔知道究竟需要幾多個 block 住嘅。咁我哋等先啦，做到嗰陣咪再計啦。咁咧，我哋已經喺後邊咧，我哋開咗個窿出嚟，就諗住放我哋呢個 reactor 呢個反應堆。係啊，我唔知今日喺度扮乜鬼，我唔知啦。咁咧，如果我哋想開始呢個反應堆，我哋就要放一層呢啲嘅，你都放下啦，等你唔好咁悶咯。睇住你做咪 OK 咯。睇住我做，你一定會覺得好悶，同埋我唔想自己去做咯，好似我做晒啲嘢咁。哎呀，唔好意思。OK。係啦，咁咧就要放一層呢啲嘅 housing 先，呢啲 casing 啦。咁然後咧就喺佢四隻角嗰度都放低呢啲嘅 casing。係你放低咗先，我要喺呢度放低多一支火把。點解執唔到呢支火把嘅？啊，我執到啦。咁就喺呢度放低阿 Bam。拎機嘅問題。係啦，跟住然後就呢個都要放埋喎，即係要所有嘅邊都要用呢 reactor casing。如果唔係佢就唔得噶啦。咁最後啦，呢一條邊都要放嗰啲 casing 落去嘅。好，我哋係咪唔夠 casing 啊？唔係夠。咁咧呢一個 big reactor 咧，而家就即係準備咗個框出嚟啦。咁咧，如果我哋想要輸入啲燃料落呢個 reactor 咧，我哋就需要一啲叫 fuel rod 嘅嘢。fuel rod 咩嚟㗎？係即係通常嗰啲核能反應堆咧，咪會有條燃料棒咁樣，俾你決定，即係你入幾多落去個反應堆入邊咧，就會決定佢產生幾多熱力出嚟，就係嗰一種咯，燃料棒。OK。係啦，咁燃料棒嘅製作方法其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啫。咁就係一大堆嘅鋼鐵啦，就放成一個軌道鐵軌咁嘅形狀，然後就放兩塊，係咪放兩塊呢啲嘅嘢咧？然後再喺中間放低一塊呢啲 yellowlium，咁就可以整到一支呢啲嘅 fuel rod 啦。咁你想我哋呢一個嘅 reactor 入邊放幾多支 fuel rod 啦？你覺得需要幾多支啊？
跟住 Fill Rock 嘅話，佢係決定啲咩先？決定如果越多 fuel rod 嘅話就發得越多電，但係咧個效能即係你用你嘅燃料嘅速度就會快咗好多。用燃料嘅速度快咗好多，咁5嚿夠啦，係咪啊？一係咁啦，以我嘅意見咧，我哋就放3支，一支就放喺當我 mark 低個位先，一支放喺呢度，一支放喺呢度，同埋一支放喺呢度啦。要上到頂嘅，因為嗰啲咁梗係根據專家意見啦，呢啲嘢嘅。我算咩專家？呢啲只係我以前一啲經驗嚟嘅。等我好快 mind 翻走呢3嚿 block 先，呢3嚿老江湖 Lazy， 一定係老江湖啦，仲要係 Lazy。呢個名係我一世都洗唔去嘅恥辱嘅啫。睇下先跟住又幾高啊？呢個 reactor 3格高，咁即係我哋要整9條呢啲嘅 fuel rod。咁我等我整9條先。bam，跟住然後就 bam，咁樣係啦。唔該太唔該晒啊Libra。稍微分擔下。係咯，我哋呢啲合作嚟，咁團體合作，咁我就攞晒呢9嚿嘢先。揸一嚿啊！團體合作揸一嚿嘢，係啊，啲真係完美嘅團體合作。跟住然後就係咁樣要放到上頂，但係最高咧呢一格就要留翻俾另外一個叫 fuel rod controller 嘅嘢。咁我哋就咁樣放低咗先，拎走呢一支火把，陣間先啦。哎呀，算啦，遲咗啦。打啦！咁咧 fuel rod controller 我已經唔記得咗點整啦，但係可以 search 翻我哋可以值得信任嘅 NEI 噶嘛。偉大嘅 NEI。偉大嘅 NEI。咁我哋需要一啲嘅 reactor casing 啦。我哋仲有冇啲 reactor casing 啊？好似冇咯喎。咁我哋要整多啲。叉 casing 啊？係啊。啱啱先咪用晒啦咩？係用晒，所以我哋要整多啲新嘅出嚟。咁就大概要整2 set，就咁。有咁多？啊？夠唔夠我哋？可能唔夠咯。如果唔夠嘅話，我哋可能停一停個 video，再出去即係唔使咁多住。你收翻先啦呢個。咁就整埋呢一個嘅，睇下先啊！我陣想整咩咧？我已經唔記得咗。唔係喎，要整多1 set 喎，好似整多4塊。你整啊！你試下。整多4塊乜嘢啊？整多4塊頭先嗰啲 reactor casing。但係我都冇石墨，我覺得呢個啫嘛，我放落去呢啲團體合作嚟噶嘛。OK。就嘢咯，啲音我都冇。嘢咯，啲音等我嚟幫你放啦。咁樣咧就咁樣放。其實我哋係咪整多咗咧？整多咗啲咩啊？冇嘢啦，好似又啱數喎。咁就睇下先啦。我又唔記得自己想整啲乜嘢啦。Control rod 係啦，Control rod idiot。咁就咁樣放。我已經唔記得咗 recipe 啦。死啦！何李士都唔記得，我點記得咧？何李士老噶啦，就係死噶啦。係啦，咁我哋3條呢啲 controller 咧就整咗出嚟啦。咁 controller 啦，如果你頭先有聽到我講，或者你根本冇聽到我講，我就係放喺每條 fuel rod 嘅上面嗰一格。有聽到，我有聽書嘅。係啦，咁其他嘅位置咧就用 casing 封實佢就得噶啦。好，咁我完成咗一半噶啦。咁咧差唔多完成咗一半啦。咁後邊呢埲牆咧，你可以選擇用玻璃啦，即係 reactor glass 啦，或者用佢 reactor 嘅 casing 去封實佢。就 glass 啦，橫掂嗰啲都有 glass， 我哋有 glass。係啦，咁我哋不如就整啲 glass 出嚟啦。我頭先有冇示範到點整 glass 啊？好似有。glass 係 casing 一嚿之後，隔離2嚿 harden glass 係嘛？好似係啊，唔係 clay 喎，係咪 casing 喎？casing 啊，啱啊 casing。咁你整多啲 casing 出嚟先啦。harden glass 喺呢度。哦，sorry 咯。係啦，咁樣我哋就成功整到呢塊偉大嘅reactor glass 出嚟啦。但係我哋得一塊唔夠嘅喎。喂，咁不如我哋好快停一停個 video 先，等我哋整完晒成個啲 reactor 咧，然後再喺度做埋少少手尾，執埋少少手尾就叫呢個 project 就完成啦。翻嚟俾你睇下，係啦，翻嚟俾你睇下。OK，我哋停一停，啫，唔好殺我啊！好啦，拜拜。死啦，拜拜。冇。Hallelujah，Big Reactor，Hallelujah，Big Reactor， 係啦，咁我哋 Big Reactor 就搞掂咗。我哋個 Big Reactor 就搞掂咗。你笑乜鬼啊？叫你唔好笑噶嘛。聽幾多次又想笑幾多次。雖然我都係咯。咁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唔係，首先解釋咗呢個嘢咩事先，認真啦。好。係啦，咁呢個 Big Reactor 咧。做咩？你到底係咪笑咗？你叫我唔好笑，真係唔好意思。咁咧，我哋而家就放咗呢個 controller 啦。咁呢2個 access port 同埋一個 power tap 嘅。
咁 power tap 就係俾我哋將啲能量咧，呢個 reactor 產生能量拉出嚟。咁呢個兩個 access port 咧就係輸入燃料，黃色係輸入燃料，跟住然後藍色係輸出廢料嘅。其實係咪兩個互通㗎？其實兩個都係同一個物品嚟嘅，但係有唔同嘅設定咯。OK。咁咧呢一個 reactor 咧，我哋就放咗啲Andirium 落去，係咪 Andirium？Liquid Ender 落去就當係一個冷卻劑嘅啫。咁咧點解我哋會用 Liquid Ender 咧？其實我知道呢一隻肯定就唔係最好嘅冷卻劑嚟嘅，但係另外一隻冷卻劑咧，我哋無從入手，咁所以我哋就用呢一隻啦。咁我哋如果想啟動呢個 BB 咧，係啦，啟動儀式嚟啦，你就要放一啲呢啲 Yellorium 落去呢一個嘢嗰度，咁就填滿晒成條 fuel rod， 係放入去啦。即係放晒去 import 嗰度。係啊，即係黃色個位。係啦，咁而家你見到佢唔再吸入去咧，咁即係佢條 fuel rod 已經滿咗啦。你見唔見到？見到。你放晒64嚿落去啊，睇下填滿佢。總之係啦，咁而家恭喜晒你，你已經成功咁樣提供咗燃料俾呢個 big reactor。咁咧我哋而家就要啟動呢個嘢咯。咁要啟動呢個 big reactor 嘅話，我哋就需要撳一撳呢個 reactor controller 先。睇下你撳一撳佢啊。OK。咁然後咧，見唔見到下邊最底嗰度有兩個掣嘅？有一個就叫 activate reactor， 有一個就叫 deactivate reactor。咁你撳 activate 嗰個掣啊，咁就開啟咗啦。bang bang bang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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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m。咁你見到我哋而家就每一個 tick 咧就喺度產生緊差唔多3000幾個 flux 啦，3000幾個 RF。係啦，我哋而家擁有呢一個世界第一個 reactor 啦，我哋係最有錢嘅，唔係我哋係最有 power 嘅人啊！最有 power 嘅，咁我哋以後嗰啲電力就唔使行啦。係我哋就唔使再靠呢啲垃圾熔岩嘅 generator， 咁我哋可以自己靠呢一個 Yellorium 嘅 big reactor 咧去整我哋嘅能源啦。喂，咁但係嚟咗問題啦，我哋需要喺呢度抽一啲電力出去放翻落呢一條電路網嗰度喎。喺地下爬過去咯，一係。係咁我哋咧下面有地下室喎，但係小門嗰度。其實我哋可以考慮下係咪用一啲叫 cover 咧，即係你知 microbot 有一種叫 cover 嘅嘢噶嘛。佢照樣都可以俾電視行過噶嘛，但係。係啊，佢可以俾電視行過，但係望落去冇咁礙眼咯。咁不如我哋就做呢樣嘢啦。好啦，咁我哋就攞啲電線先，你攞啲電線先。OK。等我又攞啲電線，咁我哋就喺呢度駁佢出嚟先。係啊，跟住然後就滑落去一層啦，唔好滑落兩層，滑落兩層小滿就會燥底噶啦。喂，咁呢個 crafting station 點算啊 ？crafting station 兜過去啊，兜過去，不如我哋兜過呢個係我哋嘅屋企一部分啊，真係變咗。係啊，因為呢個 crafting station 成日用，咁我唔想破壞佢。哎呀，咁呢個箱點算咧 ？Hell's Blazes， 仲有啲水又點算咧？啊 crap！ 算啦。何李士而家個腦喺度快速轉緊。閉塞中啦，已經。我哋兜呢一邊啦，咁。等下先，我唔知電線分佈係點樣。我哋破壞緊自己嘅家園。咁樣呢度打爆呢個 block， 跟住呢個 block 打爆佢。我呢度打爆佢，呢度打爆佢。Oh crap！ 水嘢唔怕。Oops！ 我個鐘啊，係咪好大聲啊？咁咁樣駁過去啦，我哋就。你阻住啊！阿 Bam！咁我哋而家終於可以，我唔想駁落去嘅 Elite。等我破壞翻呢個 Elite Universal Cable 先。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正式可以源源不停咁俾電呢一個充氣站啦。咁我哋就可以即係快速咁樣生產一啲嘅嗰啲乜鬼話？嗰啲乜鬼啊？我唔記得咗嗰個嘢叫乜鬼。柯士盡係嘛？唔係 high 做盡啊，係氫氣。咁佢俾我哋嘅 jetpack 去充氣，咁我哋就可以飛得長久，唔係飛得持久啲，就唔使成日擔心。哇！我叉成2個鐘都未叉完嘅，有冇搞錯啊？有咁耐啊？有啊嘛，即係上次我等咗呢個 BB 等咗差唔多成1粒鐘，佢都未滿，即係呢個 tank。有咁耐？有啊，信我啦，真係有。喂，咁之後我哋要填翻呢一啲窿咯喎。我哋遲下先啦 ，off camera 做啦。off camera 做啦，因為我哋之前 microbot 好似已經 show 過俾嗰啲股東睇過啦嘛。未啊？未，咁我哋下集做啦。我哋而家保持住呢個樣先啦。小滿入到嚟一定會想打我哋。喂，你整到成間屋咁樣嘅，有冇搞錯啊？又係賴喺小滿度。梗係賴佢啦，唔通賴你咩？我知你一定唔會有問題嘅。係啦，咁咧今集我哋就玩住咁多先啦，我哋下集翻嚟先繼續呢個 Future Eden 啦。係啦，如果中意呢段影片，記住 like 呢段影片啦。如果中意我哋嘅話，就記住 subscribe 我哋啦。咁我哋下集翻嚟再見啦，拜拜。慘啦，我支青尖 pen 唔見咗添。青尖 pen， 我啲青尖 pen 放咗喺邊啊？你啲青尖 pen 俾人唔係送咗俾 Adam 咩？
冇啊，唔知俾邊個偷咗。係啦，如果update 翻大家，好快 update 翻大家啦。我支 Chanzin Pen 咧係一支呢個Tinker's Construct 嘅嗰啲鑊唔係嗰啲咩啊，炒嗰啲鑊啦，嗰啲係咪鑊咧？嗰啲煎 pan 啦，總之跟住就改咗名做 Chanzin Pen，但係唔見咗，而家俾人偷咗啊！唉，唔緊要啦，我哋都係今集到此先啦，好啦，拜拜。拜拜。